2026年6月23號早上8點多，呢度係邊度呢？係西九龍嘅高鐵站。哇！啲交流團着晒校服。咁啊，點解嚟呢度呢？因為去韶關，但係又唔係去旅行，去洽談生意、睇廠，係啦。咁啊，即日來回，今晚回程。咁啊，而家等9點鐘嘅高鐵，而家8點多，啲全部都交流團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呢個大堂就等夠鐘就入閘上車，啲人就坐晒喺度等啦，都未，我哋啊早咗少少啦，早咗1個鐘到，咁啊好啦，咁啊等夠鐘先入閘上車。到咗肇慶，好熱，36度。咁啊，而家出閘，應該有老闆嚟接，跟住應該去食飯㗎啦。韶關站5點多定6點多，6點多啦。我哋7點18分車，所以嚟返韶關站坐高鐵啦。今日嘅行程都完結啦，因為一行上嚟，所以扯晒氣，扶手梯壞咗。好啦，今日就影到呢度先啦。好啦，下次再影啦。